親密啦，呢部咧就係全功能解碼，所有影像都可以睇得到嘅機器，即係以前我哋講嘅 N-box 啦。嗱，嗰個 N-box 咧已經，如果你嗰樣已經係其中一個，呢度有賣過，但係呢一個冇敵啊！睇呢個名，睇個包裝叫 Extreme 啊 ，Extreme 啊，好 Extreme 啊呢部。呢個有如叮當肚腩裏邊一樣啊！你要睇咩？你睇咩都得，掹出嚟就搞掂啊！嗱，佢有好多功能啊，有可以插 USB 插頭啦、component 線啦、HDMI 啦，咁另外一樣嘢犀利喎，佢係駁落去 router 度。咁有咩好咧？因為咧佢做 router 作為一個終端機啦，你喺電腦，你而家屋企通常都WiFi 噶啦，你部手提電腦嘅任何影像、影片、音樂，經過router 之後傳送落呢個 Extreme 咧，再播去電視機度咧，喺電視度睇嘅。嗱，呢一個咧 Media Player 咧就係全部1080p 咧嘅影像咧，即係高清嘅影像都得嘅。咁啊，仲有裏邊咧已經標籤咗咧，嗱呢啲我哋唔 suppose 講俾大家聽，裏邊呢部機犀利啦，有230幾個台，係可以咧，你即係網上電視台啊，網上電視台啊，可以睇到噶，甜酸苦辣。甜酸苦辣都睇到噶，爭種味道喎。爭咗咩味道？大家諗下啦，甜酸苦辣。仲爭種味喎，豉油咩味？豉油咩味？鹽有咩味？係我唔知，可能係甜味。可能係甜味啊！咁呢任何嘅戲咧都可以睇到。但係嗱，你講到戲啦，有時你都想珍藏咗。珍藏嗱，犀利啊！呢部機啊勁啊，可以炒個2.5寸嘅 hard drive， 你可以有1T， 而家好似未出到1T啊，500G。以上啦，插落去，咁你就可以將你嘅珍藏嘅戲咧，就係藏喺呢個 Extreme 裏邊啦。係啦 ，Extreme 有一樣嘢咧，就係仲有佢一個後邊咧，你可以加個，其實可以做埋 WiFi 嘅。係。咁咧就加個即係天線即係喺呢個位置咧，加佢個特有嘅天線啦，咁你可以唔使線楞住咁麻煩。可能咧有啲人咧匿喺 basement。自己慢慢欣賞嗰啲咧，就可以用呢個啦。係啦，咁呢個 Extreme 咧，再次講一講過，今日真係每個人咯，屋企你即係話好多人最近都睇好多劇啦，即係咩格式人哋俾你嘅睇個劇又得。第二樣嘢咧就係話，原來有啲人咧上去網嗰度揾啲劇睇咧，佢直情幫你唔可以講喎，有啲動作片係嘛？即係乜嘢戲咧？佢如果有啲人遇到要唔要解碼，佢自己裏邊咧，可以話你聽冇碼㗎。即係佢呢個係冇碼嘅，佢唔會幫你嗰啲叫你唔係係嘛？你唔係碼咯，呢個夢工場咧，即係話你一係諗到嘅嘢都睇到咁滯啦。係啦，咁啊嗱，講一講個價錢先，就算原價你都應該要買，因為點解你睇到電視劇啊都睇翻喺度啦，159.9 係原價，今日減60蚊喎。哇！又係一張有賺，一張搞掂啦，99.99就買到啦。哇！呢一部真係犀利嚇，真係㗎！有時我中意睇翻啲兒童節目啊，嗰啲喺晒度啦，係咪先？裝喺度，同埋佢最緊要佢點都 play 到啦，乜都駁到啦，真係細嘅 USB 啊，呢啲 HDMI 啊 component 乜都睇到，就係最緊要駁多個即係 extender 出嚟，咁就睇到啦，全部高清，係1080，咁啊值得大家咧一定去考慮呢樣嘢嚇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就要將呢樣嘢咧轉移過呢邊。嗱，首先俾觀眾睇下先啦，好啊，係咪啊？唔好咁 close 住呢一個牌子咧，阿孝哥咧即係根本咧就係。